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類固醇嘅副作用。咁講起類固醇嘅副作用，當然都唔少啦。咁但係究竟點解我哋今日仲要用緊一隻咁多副作用嘅藥呢？今日就同大家探討下。第一樣嘢咧，大家要明白咧，乜嘢係類固醇先。類固醇咧，我哋即係叫 steroid 啦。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大家經常都會食一種藥咧，啲消炎止痛藥咧，就叫做 ibuprofen 啊。喺英國呢度咧，超市都有得賣噶啦。咁因為呢度睇醫生比較難啊，咁啊，即係有陣時都係自己搞掂啊，止痛、消炎、退燒都得咁樣嘅。咁啊，細路仔都食得。咁嗰一隻藥咧就 ibuprofen 咧，佢其實同其他消炎止痛藥大家經常會用嘅咧，都係同一類嘅。咁譬如政府醫院，即係啲老人家周身骨痛啊、背脊痛啊，咁就會俾一係冬青膏咯。我唔中意冬青膏陣味啊，咁佢咧就話俾啲冇冬青膏成分嗰啲俾你啦。咁另外嗰一隻咧，嗰隻其實咧就係diclofenac啦。咁我哋叫做咁嗰隻咧同 ibuprofen 咧都係同一類藥嚟嘅。咁佢叫做乜嘢名咧？個名咧就叫 NSAID 啊。其實係一個簡寫叫 NSAID。咁 NSAID 嘅全寫咧就叫 Non-steroidal anti-inflammatory drug。簡單講咧就係非類固醇類嘅消炎藥。咁呢度又要提翻咧，消炎藥咧啲人一諗起就抗生素啦。消炎藥係消炎藥喎，消炎藥咧我嚟消炎止痛啊咁樣嘅。咁你如果係即係抗生素咧，我嚟殺菌嘅，佢冇止痛作用，係兩樣嘢嚟嘅喎。咁抗生素咧，你就要食一個 course 啊。咁消炎藥咧就唔一定嘅。咁顧名思義消炎藥嘅話，咁我嚟控制發炎噶啦。如果身體受到一啲譬如感染啊、一啲創傷啊咁樣咧，咁佢就有一個發炎反應，從而咧就將個傷害同埋嗰個感染咧控制落嚟嘅。咁但係有啲時候呢個咁嘅發炎反應過咗火嘅話咧，就會對我哋自身咧就有傷害嘅。咁最典型嘅發炎反應咧就係紅腫熱痛啦。你即係扭親啊、痛啊咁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發炎反應，佢係幫緊你復原嘅。不過過程裡面就會痛啦。咁痛嘅話咧，就你可以捽呢啲非類固醇嘅消炎藥咧，咁嚟減低個發炎反應，令到啲痛楚減少。咁既然有 ibuprofen 呢啲非類固醇嘅消炎藥，咁就自然有一啲係類固醇嘅消炎藥啦，係咪？類固醇本身咧，其實就係一種消炎藥，佢咧就係愛嚟咧控制一啲過咗火或者我哋唔想要嘅發炎反應嘅。咁佢唔係淨係一種嘅，佢咧主要咧就即係一個類別嘅藥物啦。咁佢嘅化學結構咧係有啲即係有啲環狀咁嘅結構嘅。基本嘅結構就係呢樣嘢啦。咁好多時佢側邊啲化學成分上少少嘅變化咧，即係周邊有啲變化，喺個環周圍有啲變化咧，咁就變咗類固醇裡面嘅各種分支啦。即係有一啲係強啲，有啲係弱啲。咁類固醇嘅副作用咧就有一大堆嘅。咁我記得咧，我讀醫學院嘅時候咧，講到類固醇咧，咁其中咧有幅圖畫嘅，咁就畫一個人咧，咁就有嗰啲嘅類固醇嘅病徵，咁就由頭指到尾。因為副作用真係繁多啦，咁變咗咧好難記，咁所以啲書咧都已經係畫咗個圖畫咧，等你咧就由頭諗到腳咁樣容易啲去記。咁好快咧同大家 go through一次先，咁由頭開始。咁頭咧咁即係譬如牽涉埋嗰個情緒啊各樣啦，咁就即係至少啲類固醇咧，如果食得多咧，咁就真係會有機會咧引起譬如 depression 啊、抑鬱啊，咁有啲咧甚至會 psychosis 啊，即係有啲好似精神官能症啊，即係有幻覺啊，咁佢亦都要引起咧 moon face 啊，即係話咧個面咧就會脹晒嘅。咁咧有啲後生女咧有嗰啲叫做即係血小板低啊，咁我都唔少見嘅。咁無端端就血小板好低，佢又唔係血癌，但係就血小板低咗，咁就需要用類固醇嘅，要食一段時間咁先會好。喺個過程裡面咧，你就會發覺一個即係好面貌姣好嘅少女咧，就突然間係變咗咧成兩面腫晒咁樣嘅，咁直情變咗第二個人咁樣。除咗腫之外咧，就會見到成面起晒暗瘡嘅。咁呢個亦都係類固醇嘅副作用嚟嘅。咁再落少少膊頭啦，咁就即係類固醇咧就出咗名咧，就有嗰啲叫 buffalo hum 啊，即係好似水牛個背脊咁樣，即係話咧呢度好似起個包咁樣脹咗咁樣，好似駝背咁樣，但係佢唔係駝背，即係佢係腫咗一嚿咁樣嘅。咁有啲吸入性嘅類固醇咧，就譬如話你噴鼻也好啊，即係哮喘用嗰啲吸嗰啲咧，咁用得多咧，口腔或者鼻腔咧都容易咧俾真菌感染喎。咁尤其是哮喘嘅話，吸入得多類固醇咧，都會容易聲沙咁嘅。
咁啊，再低少少講到心臟啦，佢咧又唔係話直接影響心臟，佢主要就會引起血壓高。再落少少到肚腩啦，肚腩咧就我哋叫做 truncal obesity 啊，即係話咧即係其他地方咧手腳好溜嘅，咁但係咧突然間呢度咧就會肥好多、脹好多，皮膚上高咧就有嗰啲好似妊娠紋咁樣，即係好似人哋生 BB 嗰啲咧嗰啲一坑坑紅色嗰啲紋咁樣出現嘅，咁呢個都係類固醇嘅副作用嚟嘅喎。咁再落少少到 hip 位啦，類固醇咧有時會引起一啲無端端咧嗰個臍輪臼嗰個骨頭咧，即係嗰個你食豬骨咧有個好似一個波咁樣嗰個骨頭咧，就無端端會壞死啊！咁同一時間咧，類固醇亦都會引起骨質疏鬆。類固醇咧亦都會引起一啲血管比較脆弱一啲，咁所以好多時咧，譬如啲腳啲皮膚上高咧，就有啲咁嘅紅斑啊、紅點啊咁樣咧，就因為啲血管比較脆弱啲，皮下出血咧就見到啲紅斑。咁講到皮膚方面咧，佢亦都會令到皮膚變薄啦，咁有啲時候會令到啲毛髮會多啦，食得時間夠耐咧，肌肉亦都會冇力嘅，咁啊上樓梯咧都困難啊。嗱，講咗咁多，大家梗係好驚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就會好憤怒啦，就話你西醫就害人啦，明知咁多副作用都開類固醇咩啊？我以前喺診所咧就成日同啲病人講嘅時候，要用到譬如類固醇藥膏啊、搽濕疹咁樣咧，都會強調一樣嘢，類固醇咧用得其所咧，其實係非常有用，亦都可以咧係冇乜副作用嘅。譬如大家都記得就喺疫情初期嘅時候，冇咁多而家呢啲新藥嘅時候，有啲嚴重嘅個案咧。喺醫院咧就因為佢嗰個 Covid 咧引發一個好犀利嘅免疫系統個發炎反應啊，嗰個發炎反應咧就傷害自己嘅身體，呢啲人咧就需要一段時間嘅類固醇咧嚟將嗰啲過分嘅發炎反應控制落嚟。喺呢方面嚟講咧，類固醇真係可以救翻好多人。咁又例如一大堆嘅自我免疫系統嘅病啦，譬如話紅斑狼瘡啊、類風濕關節炎啊，咁本身咧都係一啲免疫系統咧過度活躍，引起啲過分嘅發炎反應引起嘅。咁類固醇咧用得其所，即係話咧用適當嘅類固醇，用一個盡量短嘅時間。咁啊，如果好咗咧就即刻咧就停咗佢咧。咁其實咧係好有用嘅藥物嚟嘅。咁我哋讀醫學院嘅時代咧，就人人都有一本叫 British National Formulary 嘅，即係話英國國家嘅即係藥典啦咁樣。咁就話將所有會用嘅藥咧，咁全部咧都有晒嗰啲資料。我哋想查邊隻藥咧，就可以去查翻嗰本嘢咧，好似字典咁樣咧，就睇翻嗰隻藥有咩用啊，有咩副作用啊。如果你揀過呢本咁嘅書咧，其實可以咁講，差唔多咧是但揾隻藥啊，就算你喺街邊買嗰啲paracetamol啦，咁啊打埋咧下低咧都有10零20種副作用嘅。嗱，藥典咧佢需要咧將所有可能或者曾經發生過嘅副作用咧，佢一定要寫低落嚟，等大家做一個參考喎。佢寫低嗰啲副作用咧，就唔係代表話佢每一個人身上都會出現晒呢扎咁嘅副作用。而醫生咧就如果有咗一定經驗，都大概預咗咧邊啲病人咧就可能就唔適合食呢啲藥，因為某種副作用。邊一類嘅副作用咧係最常見，需要咧喺覆診嘅時候要特別留意嘅，就係因為佢理論上有一紮副作用，跟住就話呢隻藥咧就唔食得啦咁樣。咁如果咁諗嘅話咧，基本上咧所有西藥都唔食得咁滯㗎啦。呢個咧就係專業咧同普通人嘅分別。專業嘅意思咧唔係話乜嘢都識，專業嘅意思咧就係話佢有足夠嘅經驗喺一個複雜嘅處境裏面，就住有限嘅資料咧嚟做一個最合理、最好嘅判斷啊！即係話睇啲嘢咧就要合乎嗰個比例先得。即係如果用翻 Covid 嗰個例子嘅話，如果嗰個人咧真係嚴重 Covid，就已經引發啲好多嘅發炎反應，到生死存亡階段嘅話咧，醫生就要做個冷靜嘅判斷啦。類固醇咧就可能喺呢個情況唯一能夠救命嘅。咁我知佢有副作用，咁但係咧而家咧係一個取捨嘅問題，咁我哋一定要救咗命先。如果救翻呢個人嘅時候咧，我哋就盡快停咗個藥，咁啊再處理其他問題。呢個就係專業嘅態度咯。咁但係如果一般人嘅話，或者而家好多人都係好極端噶嘛，即係兩極化咁，唔係黑就白，咁就話你就唔啱啦，類固醇咁多副作用，你就害人啦，你就係殺人犯啦，乜。嗱，如果咁樣咧，就係普通人嘅睇法。普通人咁諗，我覺得其實都無可厚非。咁但係我覺得唔能夠因為有咁多普通人係咁樣睇法，就否定某啲藥物如果小心地用嘅話咧，係好有價值呢個事實。多謝大家收睇，請你留言、點讚同訂閱，下次再見，拜拜。